03嘅場地呢度啊。Thank you， 可能係好全部再影多一張合照啊！我哋嘅嘉賓們 ，Jeffrey、洪叔叔、Jack 同埋阿 Man。再近啲，再近啲。要問我哋場主到時我哋話睇下我哋或者老闆咧，我哋呢度點 set？係啦，睇下洪叔叔會點諗啊？係啊，好啊，係咪？所以你哋都好想近距離啲噶嘛？係咪啊？嗱，咁就要記住我哋嘅買嘢即係買飛嘅資訊啦。就係咧呢一個嘅980就坐位啦，即係580咧就企位啦。其實580如果佢俾980企位我都唔介意。我話即係話起嚟咧，即係你一個咁靚嘅 poster 咧，都為你帶嚟好多嘅有呢個 concert 啦，同埋有好多嘅演出等等喎，我都好期待。不過有個朋友咧，佢要送一個禮物俾你啊，就係我哋嘅主辦啊！哎呀，主辦啊！我哋有請我哋本地舞台嘅伍健雄叔叔。呢個禮物咧就送俾你嘅。哇！呢份禮物我恨咗好耐㗎，我見到佢喺公司度放出嚟，我就喺度掠佢要一幅。哎呀，影張相先。片啊，前面。跟住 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讓每個人唱出心聲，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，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